嗱，呢隻有刺嘅青瓜，呢個尺幾長啊？而家呢個下邊生得慢啲，有支都尺幾，有啲先慢。琴日切咗兩隻嗰隻瓜攞嚟食嘅，而家仲有一隻，有啲未大。呢度有一隻，切咗4隻嗰啲，食咗2隻，用口食當生果。而家呢度好長，咁另外呢度又係同一種瓜，呢隻有幾支，1、2。網上講咧又唔夠唔知肥啊乜啊，咁我哋都唔知，都係斷估冇辛苦嘅啫。咁呢度另外一個絲瓜啦，但係呢個絲瓜咧，成棵生得一個啫，其他啲都標唔到，開唔到掣。之前有啲開咗變咗黃嘅，我剪晒。上邊啊生咗上去，啲蟲啊食啊。咁啊之前除過蟲，用鹼水，咁啊冇咗唔食，就生得好慢啊。咁而家呢個啊生得一個，嗰啲啊絲瓜都幾靚，花紋嘅。幾得意啊！而家網上查，之前有個咁大，因為授粉錯咗，屈一屈佢甩咗。而家呢度叫做切瓜，之前喺唔知邊個位置，而家呢度1個2個，咁啊有3個，之前有1個冇咗啦。因為授粉唔啱位置，咁啊就俾我大力屈一屈，冇咗。而家呢隻係切瓜喎，唔知係咪睇佢隻似。喺呢度有一個起緊，公花多，呢棵都係喺呢度生咗過嚟嘅，種咗幾棵豆，咁耐最早種嘅反為。呢棵都係躝到嚟呢度，都未打花。呢啲唔知咩種豆啦，生得好慢，唔知啱唔啱啊？呢片番茄咁最大嗰啲喺呢度，都有排生啊。莧菜、辣椒，呢辣椒都係辣椒尖啊！指出嚟嘅，呢隻向下，一隻向上，冇圓嘅，唔知呢隻係咩椒啊？3隻椒啊，呢度有一個，哦呢兩棵向下，呢個向上，古怪。哦，兩棵，呢個向上嘅1棵，呢個總共原來。叫做唔止喎，1支、2支、3支。哦，原來呢度咁樣叫做好多棵噶啦，5棵啊！呢度後邊嗰隻呢係1棵，即係睇個腳傷上嚟。鴨蛋咁大，之前摘過1個，而家仲有2個，因為唔知佢唔夠肥定咩嘢，下邊有一個實。等佢摘咗佢，因為都唔會再大噶啦，係咁上下大。